大家好，又係我 Thomas。咁咧，我上嗰次就講呢隻 Zodiac 嘅280GX 利比亞空軍啦。咁就今日咧，我就想講咧，都係利比亞，但係咧佢就唔係空軍，就係陸軍，就係呢個 Fellowcat 嘅利比亞軍學院。咁就好明顯啦。咁就呢排就好中意一啲中東嘅標啦，尤其是有鷹啊，即係好中東代表性嗰啲咁，但係 Rolex 嗰啲嘢貴到買唔起啦。咁就所以退而求其次就揾咗呢一隻啦。咁其實呢一隻咧 Fellowcat 呢一個款咧，首先呢個公司咧其實都幫利比亞咧都出過幾多標下嘅。咁譬如有好多 Gaddafi 嗰啲樣啦，或者其他一啲曾經中東領袖嘅樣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呢一隻標咧，中間咧就係軍校啦。咁其實佢下低個鷹嗰行阿拉伯文咧就係寫住陸軍嘅。咁另外嗰啲阿拉伯文咧，其實我都係用 Google 去 translate 嘅啫。咁喺側邊嗰度都有講解。咁其實呢隻標就冇乜特別嘅斯文款，都係36mm。咁就有啲得意嘅，佢呢條標帶咧就可以較短較長嘅。咁我記得呢一隻標咧個標咧其實佢係有細嘅 size 嘅，係啦。咁我下一轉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綠色就好代表利比亞啦，係啦。咁當然我而家講緊呢個logo咧，全部都係即係 Gaddafi 下台之前嘅1977到2011年嘅時間嘅，係啦。咁就好土豪啦，呢隻標感覺又鑽石又金嘅啞紋啊咁樣，係啦。咁隻標嘅 condition 都好好嘅，係啦。咁就唔係太多資料。另外有一隻咧都想介紹下嘅，另外有一隻又係 Fellowcat 就好清楚印咗 Gaddafi 呢個樣嘅。咁呢一隻可能就係我嚟緊一隻嘅新目標啦，係啦。因為有陣時見到有啲都係印咗有啲中東嘅領袖樣咧，我又唔係好敢買，因為見佢蒙查查，好似自己印咗啲印水貼紙，求其貼落去，雖然唔知真定假都唔敢買，係啦。咁另外呢一隻款咧，其實咧有另外一個咧我見到就係冇咗側邊一啲阿拉伯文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個款就一模一樣嘅，咁都可以做個參考咯。咁今日係講咗咁多先，因為對呢隻標嘅資料都唔係好多，咁純粹分享下。咁多謝大家。